Hello，大家好，我叫 Matthew。咁我係一個80後嘅香港人啦。咁我過咗嚟日本咧都有4年啦。咁我而家咧喺日本經營緊一間巴士公司同埋旅行社嘅。咁我而家其實就住喺日本嘅神奈川縣嘅橫濱市嗰度啦。咁我住咗喺呢度咧都3年幾，差唔多4年啦。當初其實點解揀橫濱咧？咁因為其實我公司嗰個日本人嘅 partner， 佢自己係神奈川人啦，咁佢都特別中意橫濱，佢覺得呢個地方咧好靚，又可以見到個海啦，就會覺得好舒服咁嘅感覺咁樣。咁所以 office 就揀咗喺呢個地方。咁我自己即係慢慢接觸呢個地方之後，我自己都好中意。咁因為我覺得橫濱成日見到海咧，咁就個感覺好似香港，因為有好多高樓大廈啦，即係好有親切感啦，唔會咁覺得自己唔喺香港，即係好似好空隙咁樣。住咗喺度一陣已經好中意咁樣。當初其實我嚟到日本咧係租屋住嘅。咁但係因為咧其實日本係外國人租屋咧就好麻煩嘅，因為咧即係可能譬如十個業主咧有9個聽到你係外國人咧都唔肯租屋俾你嘅咁樣，即係佢哋就好多考慮咁樣，就會驚你可能即係走咗唔交租啊咁樣，嗰陣租屋就好麻煩。咁所以上年咧，因為我第2個女出世嘅時候啦，咁我哋都屋企都需要多啲空間，咁所以即係同屋企人商量過，我哋就決定喺橫濱即係買咗一個3房嘅單位，咁就等2個小朋友可以有多啲地方啦。當時我哋買嘅時候係因為佢係一個新樓盤咁大概咧就8000萬日元左右咯。咁其實都唔係話非常超值嘅。咁但係我哋就覺得嗰個地方我哋好中意啦，咁同埋好想有一個好啲嘅環境俾小朋友咁樣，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咗喺嗰度住咯。我覺得日本同埋香港生活最大嘅唔同係，即係我覺得日本比較多唔同嘅嘢玩啦，即係譬如有好多大自然嘅地方。咁有時我哋 weekend 咧都會帶小朋友，譬如揸車去啲溫泉旅館住翻一晚啊，浸下溫泉啊，或者係去下啲果園摘生果啊，或者係有好多唔同嘅農場啊，或者係好多 theme park 啊咁樣，咁就即係小朋友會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可以玩咯，咁同埋啲地方都好靚咯，即係每次去到都會覺得即係好舒服、好享受咁樣。我住喺橫濱，咁其實相對嗰個地方其實都比較闊落啦，同埋都唔係話太多人咁樣，咁我就覺得即係嗰個生活節奏會相對香港可能會比較慢咁樣咯，即係會好似慢活啲啦可以。我覺得如果小朋友喺日本成長咧，我覺得因為佢哋可能空間會大啲啦，同埋其實學校相對個功課或者可能考試個壓力會冇咁大啦。咁冇咁催逼啲學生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可能小朋友喺日本成長咧係會開心啲，或者係壓力會冇咁大嘅。咁但係即係當然可能即係有好亦都有壞啦。咁相對可能佢哋就大個咗，可能譬如英文嘅水平會冇咁好啦，或者係即係可能國際視野都會比較窄咯。日本人可能佢哋一路成長就係諗住其實喺日本生活，即係未必會出國咁樣。咁所以可能好多嘢學嘅嘢 focus 都係喺日本咁樣咯。咁我喺日本住咗4年咧，其實我又覺得生活上唔會話特別有啲咩歧視嘅，即係我哋都係正常，譬如食飯啊、行街啊咁樣，咁唔會話啲人覺得你係外國人有啲咩歧視眼光咁樣。咁我覺得其實都冇乜咯。由上年開始啦，即係一路睇到其實香港嘅新聞，自己都會覺得即係咁，當然係好傷心啦，都好其實都好覺得好無奈，因為咧即係自己喺日本咁好似即係冇乜嘢可以做到咁樣，咁其實都會有啲唔知點算咁樣，即係都會一路好記掛住香港嘅朋友啦、香港嘅屋企人啦咁樣。每次即係諗起香港，即係除咗即係睇新聞啦，即係多啲留意香港發生嘅事之外，咁其實我哋都會因為好掛住香港，咁但係因為今年我哋返唔到香港啦，咁所以我哋其實一有時間咧，我哋會去橫濱嘅中華街去飲茶啦，又或者係買啲海味啊，或者係平時日本比較難買嗰啲材料咧，去煮飯，咁就即係懷念下屋企嘅味道咁樣咯。
比較深刻就係譬如上年即係香港嘅社運嘅時候啦，新識到啲日本人，咁即係佢哋知道我喺香港嚟嘅時候，咁就會特別同我哋講話啊，即係加油啊咁樣。咁其實都即係好感動，因為即係日本人竟然都原來都有即係關注香港發生嘅事，咁同埋都即係咁支持香港咁樣，所以我都覺得好開心、好感動啦。咁我覺得香港同日本對於我嚟講，如果做比喻嘅話，我覺得用植物做比喻，香港係我嘅根啦，因為即係我自己喺香港都生活咗成30年，咁即係我自己成長嘅一個地方咁樣。至於日本咁，因為我自己係即係4年前過咗嚟日本去開公司，去完成自己嘅創業夢，咁所以我會覺得即係日本係一個希望我自己係一個可以喺度開花嘅地方啦。咁希望將來公司成功嘅時候啦，可以為香港人爭光咯，即係俾日本人知道我哋香港人其實係好叻嘅。